大家好，事隔1個多月呢，我哋再嚟到海之戀 Galaxy。以我所知呢，呢度每隔一段時間呢都會有啲調整，包括一啲台性嘅改變啦，同埋新嘅台。今集嘅主題呢係點樣由零去掌握台性，同埋睇下呢一個場究竟仲打唔打得過。如果可以打嘅話呢，我會多做一集唔刪剪嘅實測。想睇嘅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咁就唔會錯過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出發啦。首先就試下我上次最中意夾嘅生蠔，感覺變得更加有力啊！我哋再試下。以往隻爪呢就應該會滑到愛心嗰個位置，但係依家呢就直接夾咗一個冇扣點嘅位置，爪力大咗好多啊！咁樣嘅話呢，以前嘅打法可能就唔適合啦。咁依家先想辦法夾到槍位啦。到槍位啦，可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夾額頭呢？果然夾額頭呢已經唔會脫啦。今次空爪呢就會見到佢變咗密爪。哇！爪力大到打咗生蠔一巴。睇落呢，依家生蠔要夾到好薄先至會脫爪。哎呀，想補個位，反而將槍位拖走咗。哇！竟然咁都勾到個帶啊！諗住拉返嚟壓住正槍嗰隻，點知脫咗勾。好似生蠔呢啲軟綿綿嘅公仔呢，爪力大就好難脫㗎啦。感覺依家打補位好似穩定啲。後頸肉都好難脫。有啦，打台靠運就係咁簡單。唔得，再夾多隻先。以依家嘅台性呢，應該可以夾生蠔嘅邊緣，但係變相呢，企喺度嘅時候呢，夾點就高咗，咁就會比較難打啦。OK， 夾邊緣脫出，咁我揾到解法都 OK。呢一台 Kuromi 呢係上次未有嘅。嗱，你見到爪距好大，呢一點好重要。大爪距呢，其實意味住你夾某個厚度呢係會啱啱好浮同埋脫爪嘅。身體都可以吸，咁應該就好好打位啦。今次身體夾厚咗就唔識得脫。嗱，呢一度呢又係啱啱好可以浮又脫爪嘅厚度啦。咁呢下扣深咗就掟返入去啦。因為爪距大啦，所以單腳係夾唔起嘅，所以呢要向上再扣深一啲。你見我其實都係一直瞄住嗰個厚度去夾嘅。話時話，我見佢咁簡單可以將腳拖出洞口呢，感覺呢都適合玩卡洞。呢一下頂天地返唔到入去，出貨啦！呢一台呢，上次就被電啦，不過今次台面就唔錯，正槍同埋45度角位置呢都有滿滿嘅山波。咁睇下呢個摩扶傘呢，可唔可以掟上去碌出貨啦？咁就 Kuromi 都一齊見證我打台啦。嗱，你見到夾薄反而上唔到去，所以反而要包深一啲，等佢掟得更加高。返到嚟 G 扣畫台啦，咁照舊全包，等佢個頭部上擋板啦。
依家呢，副黑台有2個，咁呢一台呢可以吸嘅，但係洞口就比較窄。哇，延遲有啲大。咁呢個場唔可以隨意叫補貨，咁我就隨便打啦。咁呢度同大家講下啦，其實打台係需要構思呢個出貨路線嘅。咁我哋先從呢個出貨方式去諗，好似呢台咁，佢可以打脫爪、2樓同埋補位。如果打2樓嘅話，可能要畫後邊小白嚟做1樓啦，然後將隻套同埋側槍嘅柱衣掟上去。但係做1樓係好花時間嘅，亦都唔一定做到。如果我打補位嘅話呢，最直接呢就係抽呢個俾套壓住嘅小白。咁如果隻套補位補得靚嘅話，佢可以做埋1樓添。但係小白呢，依家就係一個好重要嘅45度個位置，我就唔係咁想喐佢啦。而打脫爪呢，最有機會嘅方法呢，就係需要佢哋嘅身體靠去擋板。咁呢度最容易做到嘅，我估計係側槍嘅刺衣。而正如我以前講過啦，打台呢，你每一步最好都係多功能嘅。如果我依家拉側槍嘅刺衣靠擋板，咁呢個過程我亦都有機會掟咗上去2樓，因為45度角嗰隻小白喺度。而又或者喺我打側槍刺衣嘅過程當中，佢有機會壓住45度角嗰隻小白，反而令到嗰隻小白更加容易打補位喎。咁呢亦都係我點解喺呢個時候會選擇打側槍刺衣嘅原因啦。咁當然你可以話一瞬間點會諗到咁多嘢啊？咁呢啲呢，就需要靠你累積經驗啦。咁其實我見到呢個台面已經自動排除咗好多唔同嘅打法。咁依家呢個情況呢，你就會見到刺衣擲住小白，令到小白更加適合做補位。你會見到烏沙奇都補咗位嘅，不過比較可惜呢，你會見到小白呢冇向前碌嘅。咁呢個拍數比較尷尬，我就選擇咗抽下面嗰隻烏沙奇，再做多次補位。呢一個系列嘅問題呢，就係佢哋個身體都太長啦，夾頭啊、夾腳啊都未必過到擋板。依家 Usaki 攞丟咗喺後邊，咁我哋再抽翻小白啦。咁呢度試下輕輕撥佢過嚟，咁就成功靠擋板啦。其實已經夾到好深啦，佢先啱啱好過咗個擋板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我要打脫爪，可能就要打佢側面啦。一樣啦，夾佢頭頂嘅腫瘤過唔到擋板。好啦，依家就拼脫爪夾佢側面啦。呢一下太厚啦，我試下右邊拉滿少少先。Nope. 佢側身對住自己，再試多次平脫。有啦，呢個大概就係平時打台嘅一個思路啦。好啦，今次試台結束啦。咁仲有幾台，因為冇槍位就試唔到啦。咁整體上呢，難度係高過之前，不過就多咗一台 Kuromi 應該可以刷分。如果有興趣睇我實測某個金額內呢可以刷到幾多分嘅話呢，可以 like 呢條片俾我知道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咁就唔會錯過更多精彩嘅內容啦。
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